啱先就皮包嗰啲脆肉餃咧，我就嚟煎咗佢，煎咗個夾三文治啦。上一次煎嗰啲肉餅夾三文治好好食㗎，真係，大家不妨試下。因為我又放咗啲芝士啦，有塊放兩塊番茄啦，夾埋一齊，真係好味道啊！喂，要用手咯喎，嘿，放個蛋過嚟呢邊。呢邊我就放啲芝士，仲走啲多啲落嚟添，耶，玩唔到喎，因為我冇放生粉呢，所以佢冇黐埋，難煎。因為呢個有蛋黐埋佢就得啦。煎唔到啦，我攞嚟做炒飯先啦，倒啲飯落去啦。嗰度我就有少少冷飯，咁樣又成咗一個脆肉飯啦，脆肉炒飯啦。咁都唔錯，加翻啲蠔油就得咯，放少少糖，跟住放啲蠔油。哦，嘿，想煎脆肉餅，煎唔成變咗係脆肉炒飯啦。試下夠唔夠鹹先。夠晒味道。哇，錯有錯着，唔錯，咁樣食得唔錯。一個脆肉炒飯得咗，本身係想煎脆肉餅整三文治嘅，點知冇放生粉，佢唔會黐得埋，所以咧散晒，咁我就將佢咧撈埋啲冷飯啦，一齊兜下佢。哦，咁又好好食㗎喎！真係唔錯㗎喎，就係咁樣炒得好 good 喎。下次先再分享個脆肉餅三文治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。Aloha and mahalo. If you like this video, please like or subscribe. Bye bye.